好啦，咁又同大家分享聖經啊，又係講俾嗰啲咧平時少睇聖經嘅人睇嘅。咁啊，因為裏邊有好多精警嘅地方啊，咁啊希望大家有啲得着嘅啫啊。咁啊，因為上次講開啦啊，咁啊新正頭係嘛，咁啊有聖經有一段係叫八個福嘅喎啊。咁呢個八個福係喺聖經度嚟嘅喎，而且係一個好重要嘅經文裏邊㗎。咁咧就係專講俾嗰啲咧啊，上次講過啦，係啲虛心嘅人就有福了咁樣。上次解釋過啦嚇，即係覺得自己啊心靈有需要好疲乏嗰陣時候咧，佢就話神國係屬於你嘅。嗱，呢個係前提嚟嘅啫喎嚇。咁下一句係咩咧？佢話哀慟嘅人咧就有福了，因為咧他們必得憐恤。嗱，呢一句咧其實係建基於虛心嘅人嘅喎。咁點樣哀慟嘅人有福了咧嚇？咁其實就即係一定係有一啲唔開心嘅事發生咗啦啊！如果唔係就點會哀慟咧？係咪啊？咁有兩種情況啊。第一種情況就係即係哀慟自己可能有啲缺失啊。另一種咧情況就係你有啲損失嚇。咁損失有好多種啦嚇，唔見咗啲錢俾人或者係啲親人唔再喺度啦咁樣。咁呢兩種都令到我哋有哀慟。佢講到話，佢話呢一種人有福了。哇，唔係啊嘛？咁樣都算係有福嗱，大家記住咯喎嗱，佢話呢一種人咧會必得憐恤即係話英文叫 comfort。咁但係建基於咩啊？記住喎係天國屬於他們的。咁我好記得咧就有一次就咁即係始終嗰陣時啱啱結婚新婚啦嚇，咁可能大家都會聽過一啲情景嘅咁就小產咁我諗咁可能出現過喺你身上啦，亦都可能係你聽人講過啦咁我哋都試過嘅噃咁哇喺當時就即係算係為人父母啦，第一次喎咁冇諗過係咩一回事㗎。咁嗱呢啲嘢咧又真係講開又講啦就係咧我咁大個仔我先發現原來做人父母咧所有人都係平等嘅，冇遺傳嘅即係話咧個個都係初哥，個個都要學。咁當呢啲咁嘅事發生嗰陣時候咧，你點應付咧真係哇真係束手無策都唔第一次嘅啫喎仲係戇居居即係好似上一次我話上一段咁講啦，虛心的人有福。咁我時笑自己戇居居咁喺呢啲事上我又係戇居居咁到嗰件事出現嗰陣時，你先知原來係咁嗰陣時候咧，我哋叫做手足無措啦咁我諗大家所有人即係遇見嗰件事嘅第一次咧，你都係手足無措嘅咁嗰陣時當時手足無措啦，都唔知發生咩事嗱呢段經文咧就真係有意思啦我諗都冇諗過但係當時咧我亦都想提一提，當時我都未受洗，未係基督徒，我連聖經都未讀得明咁其實呢段經文咧就唔喺我腦海裏邊嘅，因為我唔知嘅我而家係事後先知嘅啫哇咁真係傷感啦即係第一次嘛咁我記得就係當個醫生同我哋講嗰時候話原來係有啲咁嘅情況嗰時候，即係都唔知點應付究竟咩意思咧即係當然係傷心嘅，但係即係好似突然間由天堂跌咗落地獄咁樣嘅即係靜靜地啦返咗屋企啦照顧好太太之後咁我就揾個靜靜地嘅地方即係沉思默想究竟係發生咩事，點樣處理即係一大堆咁仲好傷心添就好似呢段經文咁講喎，佢話哀慟的人咁真係夠晒哀慟啦真係
真係夠晒哀慟啊！咁啊，原來啊做人父母原來有咁深含義嘅噃啊！咁啊，亦都啊，即係有即係有個小生命又原本諗住有啊，點解又冇咗嘅喎啊？咁啊，但係好奇怪嘅啊！即係嗰段時間咧，就梗係好傷心啦嚇。咁咪話哀慟的人有福了。我唔問你點樣覺得自己好有福咧？啊，佢話咧呢啲人咧必得憐恤。咁啊情況就出現咯噃。咁啊咁啊好傷心啦嚇，匿埋喺嗰個位啊，咁啊噠咁啊但係就開始就好似心裏邊有啲對話啦。嗱，當時我都唔知嘅喎嚇。嗱，記住啊，嗰時我未受洗㗎啊。即係咧換言之，即係咩咧？即係話你都可以用得着嘅喎嚇，唔一定要有係信徒先用得着嘅噃。咩？我就又開始有啲對話，又唔知點解無啦啦我又會咁樣諗啊！咁啊而家就肯定知道係有啦啦啦嚇，就唔係無啦啦咯噃就咩咧？個心諗啲生命係上帝而嚟嘅噃嚇。咁而家咧就個生命就係由天上上帝俾我哋嘅嚇。咁而家你又攞翻，又上翻去咁樣嗱，咁啊又係即係落嚟嗰個又係你，上去嗰個又係你，咁我心諗就嗱，你負責啦你負責啦咁你幫我照顧好佢咯喎咁我就當時就唔知點解我會咁諗嘅。我話你每日咧就同佢捉棋咯喎咁啊捉棋即係唔好等佢悶咁樣咁我就咁就咁當我一諗咧，去到咁嘅位咧，突然間嗰啲苦澀味嗰啲傷心咧，突然間消失咗喎，係霎時間消失嘅喎，係霎時間消失嘅喎。我心諗啱晒頭，點解咁樣嘅咧咦，唔得意嘅。咁我諗冇嘢啦咁即係我好似俾人安慰完咁樣唔知係自我安慰又好啦，但係我一陣間解釋俾你聽，唔係自我安慰嚟嘅。咁我用同一樣嘢去安慰我太太喎咁我同安慰完之後佢又冇嘢喎咁就咁件事就了咗啦咁好多年後啦咁就信咗主咁然後開始睇聖經，我睇到呢一句真係覺得哇好有意思喎咁而家咧就解話啦其實當時咧其實係我同上帝喺度對緊話。我亦都講過禱告係冇形式嘅，神嘅聲音咧其實喺我哋當中嘅，其實係佢嘅意念咧有一個好深嘅層次慢慢浮上面嘅。咁其實當時咧我就係有一個好獨特嘅環境下，可以同上帝有個咁嘅對話。咁而家我肯定係上帝嘅對話，因為咧我諗你去睇心理醫生又好，食藥又好，睇啲乜嘢乜嘢嘅書籍都好啦咩專家講嘅嘢，冇可能三言兩語就可以說服到你冇咗嗰個傷感嘅，點講都冇可能，點講都冇可能。只要嗰係神嗰句說話一到你個心裏邊咧，你就即刻冇哀傷，真係好似心頭大石，成嚿石頭唔見咗，消失咗一樣咁就當時都好多年前啦。咁嗰時我亦都講過，我都未係基督徒。咁之後咧，呢啲咁嘅事咧，喺好多唔同傷痛嘅環境下咧，都出現喎，唔係一次喎。我都大話，我都唔記得咗有幾多次啦。係霎時間由好傷感，突然間變成心頭大石消失。咁所以佢話哀慟的人有福了，因為你必得憐恤。好明顯呢個安慰嘅工作咧係由神而嚟嘅，亦都頭先講過呢一段經文同上一段經文係有關係嘅。如果我哋要得到呢種從上天嚟嘅安慰咧，我哋要向住神國嗰邊走，你就揾得到。如果唔係從神國嘅角度去揾嘅話咧，
我差唔多肯定你揾唔到嚇。即係話晒人生都咁長年紀啦嚇，頭髮都白晒，我未見過，亦都未以前啊，我係唔會認為呢件事可能發生嘅。但係就算當時我都未係基督徒，我都係蒙查查，好似同上帝對話咁樣，而得到安慰嘅。咁我就更加而家到今日啊，我就更加清楚，如果無論嗰件事好或者壞都好，你只要朝住神國嗰邊個方向走嘅話咧，你係必得憐恤必得安慰。咁所以好與壞嘅事咧，喺神國上邊都係一件好嘅事嚇。咁啊，尤其是比較容易啲明白嘅就係點解會喺一件咁壞嘅事裏邊，我哋會反而有喜樂嘅咧得着嘅咧，其實就係即係好似我哋炒股票咁樣，我就唔係炒嘅，即係我咁講啫就係話趁低吸納。當人喺最低谷嗰陣時候咧，你就會發現一啲你以前冇見過嘅嘢咁我就喺嗰一次嗰度咧，就喺一個冇預見亦都冇想像過會有啲咁嘅事發生喺身上嗰陣時候，原來向住天國個方向去揾咧，我就會揾到憐恤啦。咁希望即係虛心的人有福了，然後伸延到就係哀慟的人都係有福嘅，因為喺呢個時候你就會揾到神嘅神國嘅開端咁呢個咧，希望喺人生嘅高與低裏邊咧請大家記住向住神國嗰邊去揾咧，個方向係一定係啱，而會揾到我哋需要嘅嘢神蹟就會喺嗰陣時出現噶咯噃咁希望呢個少少嘅見證幫助大家明白，哇原來呢本嘢好犀利噶喎，好使得咁樣咁好，咁下次再同大家分享，好，拜拜。